姐姐，早晨，你好。早晨小姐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阿于健啲，你幾多歲啊？今年？我今年22歲。你有冇兄弟姊妹啊？我冇兄弟姊妹小姐。哦，咁你未結婚係咪？係。咁你打算嚟香港做嘢做幾耐啊？做幾多年啊6年到8年小姐。哦，OK。咁你如果嚟香港做嘢，先生太太冇房俾你，你要 share room 同佢哋人一間房得唔得啊？冇問題小姐。咁如果有陣時冇星期日放假轉第啲日子可唔可以啊？冇問題小姐。你識煮啲咩嘢食啊？識煮咩中國餸啊？放嘅炒蛋、蒸魚、蒸蛋、果醬、炒飯、炒麵、炒菜，當意大利飯。OK。頭先你係咪話識整排骨啊？識唔識蒸排骨啊？我識小姐。OK。如果你唔識整一啲餸嘅話，你會點啊？問仔仔或者睇 YouTube。OK。好，咁你努力學習咯喎。OK。好。係。咁你中唔中意照顧小朋友啊，或者係老人家啊，或者係咯？你中意照顧啲乜嘢人啊？係全部中意。冇所謂，全部都中意。好啦，咁樣好，我哋幫你試下啊。你如果嚟香港嘅話，你仲有冇學過其他語言啊？有冇識唔識講少少英文啊？我識小姐少少。少少 a little bit。OK。咁好啊，我哋試下幫你揾僱主啊。唔該晒你。好。唔該晒小姐。拜拜。拜拜。